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Super Boring Team 嘅 channel 啊！咁今日會為大家介紹啲咩呢？就係 Dufferin and Friends 8R 嘅相架啦！我哋而家即刻就去片啦！咁呢，我而家就率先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，佢一盒裏邊呢已經有齊晒8盒嘅相框喺度噶啦。咁大家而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呢盒裏面呢就有7寶再加一個隱藏嘅款。咁呢陣間就會俾大家睇下唔同嘅款噶啦。咁我哋率先嚟睇下第一盒係咩嚟嘅先。哇，原來係8盒嘅其中一盒，一嚟就係特別版啊！大家睇下係咪好靚呢？咁而家我就俾大家睇下我呢個特別版啦。咁呢，佢後面呢就會有一套嘅鎖匙扣啦，同埋一個底板嘅。咁呢，我而家呢就準備拆開嚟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就拆埋其他嘅款式嚟睇下啦。哇！我哋話咁快已經開晒8個啦，係咪好靚呢？好，咁我都示範埋呢，攝埋啲相入去呢，就更加好睇啦。咁今次嘅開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CLS 我哋啦，拜拜。